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陸頻道啦。So 今日咧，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樣嘢啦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嗰個嗰啲細型嘅風扇咯。然後佢係基本上佢係3合1嘅，佢有3個功能。一個就係佢係有風扇嘅細風扇嘅功能，然後一個咧就係嗰個power bank 嘅功能咯。然後仲有一個咧就係個電筒嘅功能，3合1啦。佢嘅牌子嘅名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佢就好似有冇名我都唔知有冇名。佢嘅Jisu Life 呢個應該唔係一個牌子，可能佢係 repacking 嚟嘅啫。所以呢個咁嘅設計嘅風扇咧，細風扇咧，其實係喺嗰啲網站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嗰啲佢嘅牌子啦，基本上係全部都差唔多一樣啊，都係 repacking 嘅啫。你擺邊隻都係啱嘅。So 佢有2個model 啦，即係呢個係比較大隻啲嘅4800 嘅 mAh 嘅嗰個 power bank 佢嘅電，然後佢嘅嗰個有一隻細啲嘅，好似係2000啊，呢個4800咯。So 我買大隻啲，因為佢可以吹耐啲。So 就快少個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就呢個就係佢上邊啦，前邊佢嘅旁邊 ，OK， 就係呢幾樣嘢後邊。好啦，我就開俾大家睇啦。So 咧，我點樣揾到呢個設計嘅咧？基本上係因為我行嗰啲廣場嗰時候 ，shopping mall 嗰時候睇下，咦，好似有呢個，後尾又買，好 Q 貴，細隻嗰隻2000嗰隻佢賣80蚊啊！但係我又買呢隻係另外一個牌子，不過佢設計係一模一樣嘅。So 呢個就係佢主機啦，佢主身機啦，等陣我放喺度先。好似嗰啲識震嗰啲嗰樣嘢咁樣啦，大家明啊？好，等陣先。哎呀，佢碌嚟碌去，然後睇下入邊仲有咩先。So 呢個就我嘅嗰個電話。OK， 佢有一個嗰個下巴板喺邊先咯，佢就送你一條 cable 啦，然後係 USB-C 嘅咯，插電嘅啦，有埋一本說明書啦，細型嘅啦。So 咧，我就喺嗰個廣場啊試過咗，大概知道點樣用啦。所以我搣開呢個先。So 佢有幾種顏色，佢好似係嗰啲紅仔啊，大家睇到冇？大家係設計嚟嘅，呢個係嗰個紅嘅嗰個鼻，佢鼻呢個佢嗰個咩啦，佢嘅手啦，佢嗰個手印啦，紅嘅手印啦，啤啦。So 我又買白色啦，佢好似有朱古力色、白色，同埋一個好似係藍色同埋粉紅色啊。所以我揀白色啦，我比較中意白色。佢冇黑色嗰啲口色，我買黑色嘅。So 佢係點樣用嘅咧？基本上你係拉開佢呢度咁推開佢佢頭先我介紹後邊先，佢嘅呢個係佢嘅電仔喺度 ，USB 插電，然後呢個就係攞嚟插你嘅電話噶啦。其實基本上你係 for 嗰啲emergency緊急嗰時候，你冇真係身上冇 power bank 嘅時候，有冇電嘅時候先用嘅。不過呢個我應該都唔會話點講，帶出街，每一次帶出街我會放喺包嗰度。如果我攞個包出去嘅話，我就會咩咯，就可能會帶咯。基本上我帶包出去我都帶埋我 power bank， 所以呢個係基本上攞嚟吹風扇啫。好，點樣用咧？就開去。就咁樣啦，開咗去，佢嘅呢個就係咁樣。佢哋有講過，有解釋過呢個頭啦，呢個 model 啦，佢其實係用嗰個DJI Tron 啊，佢嗰個 DJI Tron 嘅嗰個 model 嚟嘅。佢哋係咁樣解釋啦，但係有幾好我唔清楚啦。So 佢就風扇嘅話就撳一輪，撳一次，就撳第2次，就撳第3次。呢個最大風啦，3次。我唔知大家聽到收唔收到個聲，都唔係好大聲，但係幾涼下。講真句，你真係完全冇風扇嗰時候，完全好似冇電嚟嗰時候，OK， 完全冇風扇冇風嘅地方嘅時候，你可以用呢個。同埋佢有一個好處就係，如果佢打到啲嘢嘅話啦，比如說我打到我手，佢會自動停嘅，佢會自動停嘅。就算有時你轉身比如講你轉得太快，你嘅風扇好似我一轉咁樣佢都會自動停嘅，因為佢打到埋你轉得太快咁啊，佢停。所以你愛將轉方向嗰時候愛慢慢咯，睇到冇大家？好似你轉方向就咁慢慢轉，唔好一下咁轉，一下轉佢就會停㗎啦。So 呢個係佢嘅第一個功能啦，第二個功能就係插電啦，就係插電我有冇得試㗎？應該可以。等陣先我試下插唔得到。我買翻嚟上都係，我就係喺嗰個Shopee 嗰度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上去 Shopee 嗱就得買。你打 mini fan 咁樣就得咗㗎啦，又插緊電。只講佢係可以插噶啦，冇問題啦。So 係可攞嚟插電噶啦，冇問題啦。然後佢第2個功能咧就係佢嘅呢個電筒啦。等我電筒就愛冚翻好佢咯，就撳住
呢個撳住咁可以放，佢就有電啦。電筒啦，冇電嘅時候就好方便啦。所以呢個係3合1都唔錯咯。即係你屋企真係突然間停電或者咩，你就可以攞嚟風扇又得，呢個電筒又得。其實風扇係好重要，電筒好多嘢都有可以攞嚟做電筒，但係風扇係好重要對我嚟講啦。So 呢個就係佢嗰個帶啦，個帶啦就係呢度有2個窿就可以穿入去啦，睇到冇？穿入去啦，哎呀，睇下。我睇到人哋有啲人穿好似好似麻煩咁樣，哎呀唔想撳到，睇下我穿到冇啊？係穿咗入去啦，然後穿翻出嚟，好似有少少困難咁樣啊！我攞嘢撩翻出嚟，等等，應該好，我揾啲嘢嚟撩先，我要 off cam 啦，撩。好啦 ，so 就撩到咗啦，就咁樣啦，睇到冇？大家 focus 下先啦，就不是就係撩到咗咁樣，so 呢個就可以咁樣攞住嚟用啦，係 focus 好啦，就咁樣啦。so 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，就係呢個 mini 風扇啦。如果係大家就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上網揾啦，Lazada 或者係 Shopee 都有啦。OK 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，佢都係唔識企，佢可以等先，我俾大家睇先，佢可以企嘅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企啦，呢就可以咁樣企啊，你可以咁樣攞嚟吹啊，應該係掉翻轉頭啊，咁樣比較穩啊，佢可以咁樣放喺台嗰度，等先，1、2、3，好啦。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呢個開箱頻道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喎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上去 Shopee 或者係Lazada睇下啦。OK， 下次見，唔該晒，拜拜。